今時今日呢個現實嘅社會，資源越嚟越少，點樣用最少嘅資源博最大嘅利益 ？PUHK 香港百倍大人。一個改變你一生嘅節目，一個你唔會後悔嘅決定。PUHK 香港版本大人第6季睇到。Video 呈現香港版本大人，大家好，我係 DC。咁啊 Loris 咧真係把聲已經冇佢存在啦。咁啊，佢已經係身在德國。其實佢基本上咧11月15號11月中到啦。其實佢已經離開咗我哋啊，去咗呢個德國。咁啊，期待佢不久翻嚟啦。咁我見到討論區咧都仲有啲人問幾時有班。咁啊，唔使心急，佢翻嚟我哋會另作安排噶啦。咁啊咁啊，得我一個，咁啊，唯有請下啲嘉賓啦。咁啊，今日咧好得意，我先，都係講下會務先。話說咧，近2仗啊，大陸 Light Game 咧，咁啊，即係我哋不嬲都初班咧會有分香港 Light Game 同大陸 Light Game 嘅。咁近2仗咧都有學生，即係啱啱打咗2次，做咗2次。咁其實應該基本上咧。都應該有 FC 噶，咁啊，點解有 FC 咧？咁啊，其實有個新戰術，咁新戰術係啲咩咧？上堂會有講過嘅，全部都知嘅，咁啊，聽眾唔知，咁啊，講滲少少俾大家聽啦。其實就係話點樣可以將 high energy push 到呢個極致啊，即係令到大家個感覺咧係落去 Light Game 嘅時候咧，其實係玩到嗰個氣氛咧，以前會着重嘅，可能會話飲杯咁樣嚟提升 energy level 啊，但係基本上而家咧係令到每個人啊都係有一個好 high 嘅 energy， 無論你係A4、C4 都好，一定係逼到你咧，基本上係有最嗰種 high 嗰種感覺，然之後成班好有group identity 啦，好有 effect 啦，然之後再去做嘅，咁詳情咧，大家參考多啲我哋之前嘅節目啦。咁啊，今日先唔想講 game 住，因為今集請嚟嘅嘉賓咧，好特別，係啦。咁我哋而家馬上轉一轉環境先。好啊，嚟到交易現場啊，咁啊，今日訪問到呢個輝立嘅會友，係啦，輝立呢個證券行嘅呢個其中一個會友啦，咁啊，介紹下自己先。係，大家好，我係阿信啊。係啦，咁啊，第幾班嘢你係？第8班嘅。第8班嘢，咁啊，交易現場啦，咁啊，喂，有啲咩好嘅好料啊，醒俾我哋啲會友先。你要知道咩方面嘅料咧？嗱，你係做，我知你做期權、期指嗰啲啊，你係環球期貨高級策略師喎。嗱，如果你有買雜誌都知道，你係做呢行，做到期貨啲啊。咁期貨匯率、期指有啲咩好推介下先？如果係講緊香港嘅市嘅話咧，咁短期呢度都會偏遠嘅。咁我自己目標價就會係期指啦，50天線就係20,900度，國企咧起碼就會見1萬點。咁如果講緊今個月嘅底位嘅話，可能係20,500至20,800。咁我自己做過一啲研究啦。如果大家係相信就技術分析嘅話，咁我嚟緊預期咧12月嘅波幅啦，都會係喺21,000上落200點嗰度結算嘅。咁大家如果係比較進取啲嘅話，可以等佢落到21,000點嘅時候 short call short put 兩邊，咁就借佢大概900幾點嘅有。咁以一個 portfolio 計嘅話咧，其實你5萬蚊按金啦，就大概可以收到4萬幾蚊嘅。咁一個月嘅回報其實都有大概係90幾%嘅。美股又點睇咧？嗱，美國呢排又推出啲問題喎。美國其實就睇翻佢而家嗰個氣氛都比較利淡啊，因為市場都睇翻嗰個財政嘅懸崖啊。咁我自己會睇翻咧。標普50指數起碼會見翻1350嘅。咁如果係
有進取啲嘅投資者嘅話，其實可以喺1350樓下咧就買翻一啲美股嘅 call。咁我相信咧12月嘅標普 call 咁1350 call，咁相信咧喺12月個問題解決嘅話咧，其實都有機會試翻去1400點嘅。OK， 唔該晒。咁我想仲代啲聽眾問下啦。咁近期如果話期權即係中意短炒期權嘅，有啲咩好推介呢？其實見到呢幾日個走勢都會係國企係比較偏弱㗎。咁進取投資者可以喺國企10300啦去long 個 put 嘅。咁目標價就去翻10000點。咁大概嗰個回報都有1倍嘅。如果係做11月。OK， 咁嗱，今年到年底啦，而家12月差唔多年底過年啦。咁你話祈求下年會大概有啲咩國家你會睇好啲外匯呢？外匯其實而家嗰個歐洲嗰邊都係受到歐債問題困擾，咁住而家嗰個加紙啊同埋瑞郎會係比較受到追捧嘅。OK， 哇，咁真係頂唔順啦，太交易現場啦。喂，其實喂，不過問翻少少先。其實如果你話去你間公司，其實應該都係一個 teamwork 噶。即係譬如如果有個新客戶去你度，即係你哋個 team 人可能4-5個人去 hold 住佢哋嚿錢啦。咁其實如果真係想去玩你嗰間嘢，大概入場費大概要幾多度咧？其實豐儉由人嘅，因為我哋呢邊就睇翻唔同投資者佢哋有唔同嘅喜好。咁細嘅話可能幾百蚊美金可以做到一手外匯嗰啲期貨。咁如果你本錢比較多嘅話，亦都可以做一啲金屬期貨啊。咁嗰邊就可能要1萬蚊至2萬蚊美金咯。OK， 咁最後一個啦，問埋少少人民幣點睇？人民幣而家不斷創新高啦，咁其實就同嗰個美元有關嘅。咁嚟緊市場都會預期佢每年升值會3至5%嘅。咁如果有嘅話，可以繼續持有咯。OK， 咁如果你話錢建議擺喺香港定擺喺大陸咧？因為其實大陸嗰個銀行利息其實比較高啲嘅喎。其實有錢嘅話咧，如果想轉人民幣嘅話，都可以去用啲人民幣去認購一啲人民幣債券嘅。咁其實香港市面上都嚟緊都會有一啲人民幣債券係會香港出嘅。咁個利息咧都會比起你擺銀行為高咯。OK， 唔該晒。咁啊，喂，唔好講呢啲嘢住啦，我哋轉下風先，好很認真啊！即係個感覺完全真係好似朝頭早睇嗰個交易現場啊，夜晚睇嗰個咩有線新聞財經台嗰啲咁嘅 feel 啊！嗱，喂，正經啲啊，唔好撚聲住，我哋變翻正常聲。嗱，想問下你，其實嗱，不如其實講下點解你入 game 嘅真係？我大概1年之前入 game 啦，咁其實嗰個原因都比較巧合嘅，因為咁啱嗰個小弟就比較肥胖啦，咁我就突然間有一日心血來潮想去做 gym， 咁因為做 gym 就比較悶啦一個人，咁就所以就聽下電台嘅節目，咁無意之中直接做到Our Radio 嘅。OK， 咁啊，開頭聽Our台係聽咩節目先啊？開頭就聽神秘之夜嘅，因為我就對呢方面係比較有興趣。OK， 嗱，輾轉反側又聽到我哋節目，跟住咦仲報埋第8班喎，咁點解會有咩 push 到你會即係真正嚟俾錢報班呢？因為佢講嘢實在太過身同感受，因為我以前都受過唔少問題困擾，都見到裏邊啲招數其實都可以解決到我之前嘅疑難嘅，咁就非常之想見識下 DC 同Lois 呢兩位前輩。OK， 咁但係嗱，你話喂入咗 game 啊，咁睇女人前後有冇啲咩龍撩或者有冇啲咩分別咧？入 game 之前咧，我就覺得呢個世界好合理嘅，就係你條件好嘅男仔就一定會食到條件好嘅女仔，即係有錢有女人，或者靚仔有女人啦。咁 Okay. 但係其實同我一直以嚟嘅經歷咧，我覺得都係好唔吻合嘅，因為我自問其實個外貌都 OK 啦，咁亦都高大，咁其實我都唔明點解有陣時啲女仔會中意一啲我覺得條件比較差嘅，反而唔中意我，咁所以我呢方面咧一直都困擾咗好耐，咁直到入 game 之後，其實我都發現咗原來追女仔其實唔係咁簡單嘅，咁最主要我自己而家有兩個領會啦，就係你一定要去打開佢自己嘅情感開關啦，咁做一啲令佢出其不意嘅嘢，咁先至可以驚喜佢。係啦，冇錯。咁另一方面就係要令佢同你有個共鳴感。
咁呢兩方面，如果做得到嘅話，其實任何女仔都會向你有芳心咯，佢下。OK，咁但係你話入 game 前有冇啲咩失敗經歷咧？你自己入 game 前失敗嘅經歷就係明明open 咗個女仔 KC 咗個女仔，但係個女仔都無啦啦會對自己冇晒 BT， 跟住隔咗冇耐，佢就會跟住一個我覺得條件係比較差嘅男仔一齊咯。雖然我自己唔係好了解，即係同咗你一齊先嘅。曖昧關係，但係最後 choice 又唔係你，寧願揀個差嘅都唔係你，係啦，都唔揀你。OK，咁但係你話，其實你話嗱，你雖然個樣 OK，但係我記得你第一日上堂好闊喎著衫，但係而家成個變晒喎，即係幾時開始知道究竟着衫嘅重要性咧？即係你分享下，我真係你係一個好即係好深圳王啦，人稱你真係反映着即係着衫係真係。會唔會開識個機率？但係你幾時開竅先？點樣開竅先？其實最主要都多謝阿 DC 啦。咁佢我第一日上堂嘅時候，佢對我嘅批評，咁我有批評過你嘅，我唔記得，真係唔記得喎。都有嘅。咁就開始令我開始留意翻着衫嘅重要性啦。咁我其實都喺着衫方面下過一啲苦功，我自己都會特登走去。你幾耐先開始重新買嗰啲衫㗎？應該係改變晒㗎啦啲衫。大概1個月內度啦，咁我自己都會走去太古廣場嗰邊啦，行下啲名店啊，咁睇下啲名牌佢哋嗰啲designer 點樣去搭配啲衣服咯。OK，咁想問下你啦，咁嗱入咗 game，聽節目其實同上堂有冇啲咩分別？或者之後去到實戰嗰 part 又點樣悟出嚟嘅？同啲師弟分享下。其實我覺得聽節目咧，冇錯，我哋係學到招數，但係你上堂最緊要就係識得一班志同道合嘅師兄弟。咁因為唔同嘅人咧有唔同嘅特質，咁大家都係一啲比較有 flow 嘅人咧，其實你係喺佢哋身上學到嘅嘢係更加多。咁反而即係近朱者赤嘅着味。係啦，咁其實因為我自己都係好中意喺人哋身上去吸收人哋嘅優點嘅，咁我覺得我最大嘅得着咧，其實就係識到一班好兄弟。咁大家都知道PUA 係一個團體嘅活動啦。咁所以其實團體性係比較重要嘅，我覺得。我哋都差唔多成600人啦。咁你最 friend 係邊幾個先？有冇講得出邊幾個最 friend 先？即係我哋會有成600個，有冇話邊啲 friend 啲？最 friend 其實都係第8班嘅同學仔史蒂芬天佑同埋第9班Dio 或者天佑掛住佢，好耐冇見佢。佢隻腳傷咗啊嘛，出唔到嚟沙。係啊，好鬼掛住佢。就天佑係真係勁啊，奇葩嚟嘅又係。咁嗱，去到即係而家啦，咁大概了解你入 game 前後嘅即係唔同啦。喂，但係你話實戰，你其實實戰咗幾耐先至話，即係一開波 open 應該會 AA 嘅，點樣破嗰係 AA 先？即係你自己咁高嘅職位，冇理由唔 AA 嘅，定係一開波就冇 AA 嘅咧？其實我到而家開始咧，我都有啲 AA 嘅。咁 Okay. 但係因為我自己咧比較少 day game 啊，我去到 night game 咧，我覺得係嗰個熟悉感好大，所以我就冇 AA。其實我自己係都有個局限性喺度嘅，我覺得自己。但係我見你啦，即係你成日都一個人去沙處喎，有啲咩近住？點解要一個人沙處咧？你其實好中意嗰種 social proof 嗰隻，定係點樣咧？其實如果有 wingman 嘅話，我都希望有個 wingman 陪我，因為我覺得一個人 search 咧太過講自律性啊。咁有陣時一個人咧，你自己個 energy level 唔夠高嘅話咧，咁就真係有機會成晚喺度戇居居喺度企喺度。OK，咁嗱，你成日都蒲大陸啊，咁喂，講下你最有心得嘅 Witch 嚟聽下先啦。其實 Witch 咧一開始就比較中意佢，因為都算係全深圳最出名嘅場，咁裏邊嘅 set 亦都比較多。但係咧，因為我自己都喺 Witch 度玩咗一段時間啦，咁喺裏邊其實都 open 過無數次 set， 就算嗰個 set 唔係俾我 open 過，咁其實佢嘅 friend 都俾我 open 過，咁所以有陣時同啲兄弟一齊出去玩嘅時候咧，佢哋 open 啲 set 又識我嘅，咁我就覺得咧比較搞笑咯而家，
難開，我見你痛苦喺 Witch 度，個個都識你嘅，即係行埋嚟，喂你咪，如果你嗰排同阿 A 小姐拍拖，嗰、個行埋嚟，喂阿 A 咧，哇咁你即刻好難溫嘅喎，會唔會啊？基本上，我覺得 Witch 嘅女仔裏邊其實已經有個地下圈子，我覺得佢哋係不斷咁討論我，因為有啲 set 根本我未見過、未 open 過，佢都識我嘅，所以我去到 Witch 其實我自己反而有啲 AA 唔夠膽 open， 因為實在太多熟人啦，係啦，太多 CCTV 啦，次次 open 啲新 set，我啲舊 set 都會話你又轉女朋友啦咁，但係。轉場，因為唔轉場咧，玩到咁樣，玩到爛嘅喎。因為我記得我知道 Witch 其實就係嗰班女仔有幾堆噶嘛，嗰幾堆其實圍內基本上差唔多晚落去嘅，即係嚟嚟去熟咗熟面嘅喎嗰堆。係啊，其實我而家開始咧都會分散翻投資啦，咁就轉翻多啲去落巢。咁但係我而家嘅策略就係喺落巢 open 嘅 set 咧，我就約翻去 Witch 玩 ；Witch open 嘅 set 就約翻去落巢玩，咁會俾啲新鮮咁啲 set 咯。OK， 即係原本喺 Witch 識嘅 set 就去落巢玩，喺落巢識嘅 set 咧就去翻 Witch 玩。但係你去到 Witch 都係好多眼望住你喎，監察住你喎，咁會唔會俾人 Q 得勁啲咧？即係你 AFC 無身之失噶嘛？喂，你條女咧，咁你點拆咧？整個 seed test 俾你啊！我條女今日為 M 啊，所以我就要揾個第二條女咯。哦 ，alpha 啲去反映翻佢，係嘛？咁啊，嗱，想問下你啊，去到呢個落巢啦，其實去到深圳玩啦，其實香港同大陸女仔你自己點睇先？我覺得香港女仔咧就比較串啲嘅，咁但係大陸女仔有一邊咧。有部分嘅女仔咧，其實都會係因為接觸得多香港人啊，咁佢哋嘅習慣咧都會似翻香港女仔。咁另外大部分嘅話咧，其實見到你係香港人，都有陣時會有一啲好奇想了解一下嘅。咁所以變相呢度都會有少少係着數嘅。但係如果其實我玩我都喺大陸翻工啦，咁我雖然都係我同你都係香港人，但係成日都喺大陸做嘢。咁但係個問題就係我自己覺得咧喺大陸玩咧，其實如果高分啊，我哋講高分啦，低分留翻俾其他人講啦。咁啊，高分嘅情況下，其實同香港差唔多難啫嘛，我覺得。有冇呢個感覺啊？有，而且我覺得大陸高分嘅 set 咧，通常一定會有一班普洱打喺身邊添，仲難啲添。咁但係其實我自己睇下，其實大陸嘅 set 其實如果你話肯 dating 咧就。E-coast 啲嘅 ，E-FC 多啲嘅，嚟個 full coast 嗰種機會多啲嘅。因為我覺得嗱，香港因為地少啦，咁你撞口撞面咧都係仲撞口撞面添。如果你話即係蒲得多，你話金字街嗰啲成日去蒲。但係大陸 set 咧有一種即係可能你追咧難追過香港啲嘅，但係你話去 day two 去食咧，但係就易食過香港喎。有冇呢個感覺？有啊，其實我自己以前都歸咎個原因就係因為大陸嘅 set 咧流動性比較高啊，咁佢哋好多時都係離鄉別井咁樣去一個城市度翻工啦，咁所以佢哋咧特別係寂寞嘅，所以呢樣嘢其實比香港女仔係容易啲食嘅。Day two 咁啊，你話喂 Day two 有啲咩好推介先？即係你通常去邊個 Day two 啊？Day two 我自己比較中意去少年宮個書城啦，因為嗰邊就有啲cafe 可以24小時嘅，咁可以一邊帶個 set 去睇下書啦，咁睇得攰嘅時候就可以喺咖啡室嗰度坐下傾下 one small talk 咁樣咯。OK， 會唔會去嗰啲咩兒童文化宮、咩人民文化宮嗰啲遊樂場、old school 遊樂場度玩啊？都有㗎，有陣時，因為我最近上個禮拜都同個 set 去過嗰邊坐下，咁都可以玩翻一啲小遊戲啊，幫佢贏下獎品啊 DHV 咁咯。有冇啲玩啲咩小遊戲？即係類似射波嗰啲啊？有啲氣槍射啲公仔啊，或者係有得餐艇咁樣咯，少年宮。OK， 但係如果你話喂喺大陸，你嗱深圳王啊，人稱深圳王，咁你 one set 通常用啲咩手法去 open？ 有冇整幾個 can 嚟聽下？ Day game 唔係 light game。
大陸啲 game 係唔得噶嘛，除非你話萬象城嗰度有啲二奶比較靚之外，基本上大陸係靚女係夜晚生活噶嘛，即係日頭係冇靚女噶嘛，日頭你係好少揾到個靚女。咦？點解中國冇靚女？但係因為啲靚女係唔做嘢噶嘛，唔做嘢先夜晚出沒噶嘛，咁梗係問 like game 嘛。如果你話香港調翻轉嘅，香港啲靚女咧就好少去蒲嘅，反而唔靚嗰啲係蒲得多啲嘅，係啊，真係喎呢個啊。你話喂，咁但係有冇整個 can 嚟先啊？有冇啲咩 can 即係開 set 嘅時候嘅 opener， 即係你用開嘅，覺得好用嘅，整一兩個嚟聽下喂。開 set 我其實已經咧開始好少用 opener 嘅，通常我望一望咧，跟住嗰個人就會俾 face 反應我有啲 IOI， 跟住我就直接埋去 Kino 佢嗰度。就好順 flow 嘅 dynamic 嘅，但係啱啱入 game 嘅時候咧，冇理由咁樣嘅，即係啱啱初到貴境，初啱啱過關嘅時候啊，即係。講緊係嗱，你入咗 game 差唔多1年啦。1年前嘅你或者頭3個月嘅你係點嘅咧？點樣開嘅咧？頭3個月我通常都會係白撞 flow 啦，即係求其話自己你係咪上次邊個生日會邊個 friend 啊咁樣。通常因為大陸人咧有個好奇怪嘅習慣就係。唔係叫 Amy 啊，就叫 Baby 啊！你求其噏一個英文名咧，實中嘅。OK， 咁啊細節唔講住，因為今次時間差唔多，送首歌俾大家先。今時今日呢個現實嘅社會，資源越嚟越少，點樣用最少嘅資源博最大利益 ？PUHK。香港百夫大人，一個改變你一生嘅節目，一個你唔會後悔嘅決定。PUHK 香港版本大人。第6季睇到，Video 呈現香港版本大人第6季態度啊 ，DC 喺度，阿信喺度，咁啊，繼續啦。我哋頭先講到白撞 flow 係啦，你最專長嘅白撞 flow，跟住入到去啦，跟住之後就問翻佢係咪熟悉啊女仔？其實呢個我又講少少啦。咁啊，白撞 flow 之後點解其實佢好咧？因為你諗下，如果你識你去 open 嘅時候，一個女仔佢未必知道你係邊個啊嘛。咁如果你行埋去直接話，小姐你好靚，你好得，想攞你電話，佢可能會拒絕你。但係如果你話白撞咧，可能佢會覺得，哎呀，係咪真係邊個 friend 咧？我個心態就會覺得，我可能費事得罪原本大家共同識嗰個 friend， 所以都會同你示好嘅。咁所以其實呢招咧，都幾好用嘅。但係如果你話你個國語 set 嚟嘅，你講要同國語 open 下嘅，你講到唔鹹唔淡又睇落去啲衣着好似同佢哋唔係一樣咧，咁你呢個白撞 flow就不能成立啦。咁啊，繼續啦嗱，喂。聽講你成日 KC 喎，有冇啲咩心得同啲後輩講下喂？其實我所做嘅一切咧，都已經有少少內化咗噶。其實我都每次 KC 咧，我都覺得係好自然，係自己逼自己會咁樣做，冇之前都係冇諗過特登要去 KC 佢。其實全部都係真情流露咯。咁睇啲咩位咧？睇到幾多數水溫？通常就其實主要睇水溫啦。譬如你同佢講嘢咧，控到好埋嘅，咁有啲女仔會好大反應，會同你保持距離噶嘛。係。咁但係有啲咧，你直情面貼面嘅，佢都唔縮你，咁即係你唔嘴佢，佢會嬲你添啦，直情。我 miss window 啊嘛。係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喂，咁如果你就好想追個女仔，但係佢又縮，咁點解救咧？咁你又嘗試就可以乘機叻佢係咪未刷牙口臭啊，所以驚我唔好嘢喎！呢個好嘢喎！叻佢未刷牙係咪口臭縮開喎？OK 喎呢口。咁啊你話，但係嗱我睇你其實你基本上好多時候你用 Playboy flow 嘅喎，即係你係open 完你好少講 small talk 嘅喎，呢度係點咧？
其實即係呢個係我自己嘅缺點啦，咁所以我自己中意都唔係係缺點嚟，優點嚟啊！散咗好多嘢啊，唔使 photo 添。我自己喺 Light Game 最打都係body language 做多啲 social proof presentation 咁因為我自己講嘢就真係麻麻地嘅啫，咁我唯有係靠嗰個 delivery 去補救咯，即係body language eye contact 嗰啲。會唔會 bounce 多啲咧？bounce 會唔會做多啲咧？如果喺 Witch，但係 Witch 都冇乜地方 bounce 喎。Witch bounce 喺邊啊 Which 班嚟班去都咪係後門廁所或者隔後邊有公園離茶餐廳，後邊有公園有冇 bounce 落去嗰度？有嗰個通常都係用嚟 KC 用嘅。 OK，即係聽眾知道啊！如果你有去 Witch 玩咧，其實後邊係一個公園㗎，咁啊前面有間士多係有益力多賣嘅，係啊，有冇用過？我又未用過益力多喎，因為我嗰啲 set 咧又麻麻地中意益力多。OK，咁啊去到你話其實頭先你講到話即係好 friend 嗰啲有都仲有菩提八班嗰啲啊，天佑史提芬嗰啲，其實都幾感慨喎，都即係近排我可能帶隊帶翻啲初班，你而家望翻啲後輩，有冇見到個鏡咯？因為我代入翻你哋啊，即係我帶隊嘅時候代入翻啲師兄，我有時而家帶隊咧都會嗌啲師兄嚟幫下手咁樣嚟教下啲後輩。即係因為你教人，其實教同埋自己做係唔同噶嘛。因為你教嘅時候感受係更加深噶嘛。咁所以我而家有時都會叫啲師兄嚟，我話喂，有時啲師兄話屌搞錯啊，唔肯開咁都或者搞錯啊咁咪得咯，點解唔 hold 住啊？跟住嗰個鏡佢哋睇到好大反應喎。你會唔會見到啲師弟有時淆底？你會唔會諗翻起以前當初仲係好 AA 嗰陣咧？其實我見到佢哋咧真係好有科咯，簡直係勝過我嗰陣入咗 game 幾個月之後嘅狀態咯，所以我都覺得真係長江後浪推前浪啦，咁就唔係因為加咗，因為不斷加。講真，我自己嗰時教你哋第一次第8班，咁但係我而家第11班啦，即係。嗰個分別就係我不斷地我自己都 upgrade 咗，因為我有時可能以前講到自己打嘅嘢，而家可能代入多綜合多唔同睇嘅嘢、感悟啲嘅嘢，然之後再擺落去。可能以前嘅中班有啲嘢又滲翻落去，高班嘅嘢又滲落去初班度，咁導致到佢哋嗰個成長係會比即係快啲咯。咁但係你話我見到啲舊會有啦，即係可能自修嘅，即係去完中班就冇上啦。咁自修其實OK 嘅，因為我覺得呢樣嘢係歷練嚟嘅。即係你要 keep 住喺個 feel 度，即係除非你話我哋報完個初班，你唔考中班唔緊要嘅，你歷練就得㗎。因為我成日都講一樣嘢就係 PUA 係歷練得翻嚟嘅嘢嚟嘅，即係你睇人透唔透徹其實係你感悟嚟噶嘛，係你一個歷練嚟噶嘛，即係好似翻工咁。有啲人可能已經識得 A 模，識得be friend 呢啲與生俱來嘅嘢，但係佢係可能經歷咗好多次失敗咧，可能佢翻工俾人跣過好多鑊咧，佢之後年紀長大啦，越嚟越長大啦，越嚟越識做人啦。你睇下，即係我舉個例子就係你可以睇下以前嘅謝霆鋒同而家嘅謝霆鋒，以前嘅周杰倫唔講嘢嘅。傻仔嚟嘅，好酷嘅，懶係有性格嘅。而家去到玩埋表演魔術，去到要上晚會，去到勁 talkative，即係佢經歷咗嗰啲嘢，可能你唔知咧，低潮你唔知咧，佢然之後慢慢用呢個歷練嚟，即係改變佢自己嘅人生，改變佢自己嘅價值或者更加改變佢嘅 social proof lifestyle 嗰樣嘢。咁所以我話俾大家聽眾聽就係，其實即係 PUA，你玩得呢樣嘢，你一定會沉迷嘅，同埋你一定要即係知道自己咩時候係要享受咩當下咯。因為有時可能你話入到嚟，可能由零嘅冇 set 變到好多 set， 可能好多 set 又變到追求溫溫。但係好多時候我就睇到好多學生就係入到嚟。PUA 又全冇女嘅，變到好快，可能1-2個月咧，讀緊初班嘅時候咧，就揾到一個女朋友，然之後咧就話當溫溫，跟住之後咧就唔再讀 pick up，跟住之後咧又到最後咧之後咧又分咗手，之後又想嚟讀翻 pick up，又想嚟 receive 翻，呢個係差㗎，因為其實你冇經歷即係等於我舉一個例子就係話，譬如你冇拍拖。你好耐，你人生從未拍過拖嘅，你去拍拖嘅時候咧，跟住之後你無端端你有個女朋友係啦，跟住咧你其實你唔識控制嗰樣嘢嘅，你唔知道幾時分手，點解分手啊？因為你會覺得原來即係我拍拖，原來
要做好多細位嘅，原來要關心佢嘅，原來要講電話嘅。可能你呢個女朋友嘅性格又同下一個女朋友唔同呢。所以你話如果拍得多拖嘅人呢，其實佢對戀愛係會熟悉啲噶嘛。即係好似你揸車咁啫嘛，一開波俾條車匙你都唔撚識揸啦，屌你叫你走去同人比賽練車，你點練啫？即係我自己會咁睇啦。嗱，阿信問下你啊，PUA 你幫到你啲乜嘢先？其實 PUA 咧，即係令我首先對自己嗰個自我價值提高咗啦。咁無論係講嘢啊、衣着啊，或者係做人處世方面咧，你以前係咪一個怕醜仔嚟嘅？可以咁講嘅。其實我細個嗰陣咧，連問路咧我都 AA 嘅。咁所以我通常都唔問路，自己去揾路。OK， 但係咁你話真正幫到你，你話感受最深嘅係邊一刻咧？即係自己經歷嘅。感受最深嘅時候就因為我份工可能都係需要一個比較大嘅人際網絡啦，咁所以有陣時我去Witch 啊，去落茶玩咧，我都會係都比較積極咁樣去 befriend 一啲 A 幕啊，識下唔同各行各業嘅一啲高層啊、A 幕啊、有錢佬啊咁樣咯。咁啱啊！呢個即係其實呢個好得意呢個。我呢排成日都覺得話，即係認人同認人玩啦，柒人同柒人玩啦，即係垃圾同垃圾玩，呢個係堅嘅。即係你話有時啲型人或者啲勁人或者啲聰明人有時真係未必可以教到啲垃圾或者蠢人嘅，因為我自己覺得就係佢哋你冇嗰種蠢人垃圾嗰種 mindset 啊。當然你話如果你係一個唔得嘅人，你經過努力你係可以變成功嘅。我相信世界冇蠢人嘅，只有懶人嘅啫。但係你話你唔進步轉牛角尖咩？呢啲就係冇得救系列嚟嘅。你譬如你話即係你話 be friend， 即係點解成日講呢句咧？係由細到大或者基本概念你都知嘅，即係有錢人個圈子係咩？有錢人咯。聰明人攞諾貝爾或者讀書叻嘅，係咪同讀書人讀書嘅時候都係㗎啦？係啊。咁你話如果你話你柒嘅弱智嗰班，都係群翻弱智喎。你嗱呢個心態你點睇？其實呢個心態我最領悟到就係喺 Witch 裏邊啦，因為通常即係坐開卡位嘅人咧，就唔會同坐高台嘅人玩嘅，咁所以我覺得真係無論係到呢個貧富懸殊嗰種感覺。係啦，我就聽過我 set 介紹過 Witch， 其實 Witch 咧分三類人嘅，一類人就係坐卡位噶啦，開香檳區噶啦，老闆區啦，好撚癲嘅喎。係啦，咁有陣時我都會有啲 set 會去帶我去香檳區嗰邊飲下香檳嘅。低消幾錢啊？低消8000嘅都係嘛？其實如果係平星期六嗰啲就5-6千得噶啦，卡位嗰啲嚇。咁但係香檳區咧，你有錢都冇噶，因為咧嗰啲台咧係長期俾啲 VIP 訂咗噶，你一定要識人。但係佢嗰度開聲一支幾錢啊？香檳千零蚊到啦。咁但係其實香檳開100支喎，屌你老味！其實我 set 同我講香檳都唔係話最高級，最高級係嗰啲禮炮，皇家禮炮咧，我 set 同我講4000蚊一支嘅，咁嗰啲先至係真正嘅暴發戶咯。但係佢哋一開係開一個餐車咁樣成堆走出嚟噶嘛？係啊，即係我話就係呢樣嘢咯，即係你要嗱，你諗下嗱，知道再 old school 啲嘅萬武啊，都要幫個仔搬3次屋去群啲叻人啦，萬武都要3000啦，就係所以你話埋堆咧呢個概念咧，我呢排又係幾深嘅，即係你有時好多時候話，點解要埋到堆先玩到嘅？呢啲係冇志氣嘅人講嘅，即係點解你唔埋堆咧？其實你翻工，如果你大公司都有 A 檔 B 檔啊，你或者你做人你都有朋友圈都有 A B 檔，圈子越大或者個機構越大或者個能力越大嘅人，基本上一定係分黨分派㗎。咁但係你話，你靠到邊個邊站咧？係靠到企喺邊咧？你就係邊啲人，會唔會有呢個感悟咧？絕對係啦。咁其實你唔好話befriend 啲人去偷人啲 set 啦。就咁好似我之前最近呢幾個禮拜咁，咁我有時自己一條友去 Witch 玩啦。咁其實冇乜兄弟喺深圳同我玩嘅。咁但係我其實入到去咧，因為張台差唔多識嘅，咁呢種就我唔使自己開台，唔使賣酒，我直接去同我 friend 同佢講聲，跟住其實我基本上成晚都唔使俾錢，跟住已經可以玩足4-5張卡位出嚟咯。咁都好爽喎！咁其實幾爽嘅呢樣嘢，不過可能就
可能會令自己落一個 comfort zone 裏邊啦，因為自己成個班圍內都識嘅，咁變相我自己抱住自己hold 住啲 set， 咁其實我自己都少咗時間去 open 新嘅 set 咯。OK， 咁你話嗱，即係嚟到呢一 part，去到呢一 part，好似呢啲，好似嗰個咩最佳男主角嗰啲訪問咁。嗱，你以前聽得出你係以前即係啱啱入 game 嘅時候係即係拍酒仔啦，講嘢都生硬啲啦，或者成日對住部電腦啦。到而家即係可能你聽佢講嘢，佢其實聽阿信把聲，可能你話喂阿信講嘢都唔係爭好遠，其實進步咗好多啊！即係如果你識佢嘅人一定知道。咁你話去到睇到佢咁嘅成長咧，即係佢經營，佢話你去到落巢而家玩或者 Witch 玩親都成日都唔使俾錢。其實經營咗都係幾耐咧？11個月係啦，同阿金志佳同期嘅。咁啊有幾樣嘢咧，好撚佩服你喎！嗱，你係玩呢個雙體節目嘅先賢嚟嘅，我哋 PHK 咁啊，你先上咗之後，後尾有小龍啦。咁你先上呢個撻着先嘅，當時其實點解有呢個念頭咧？其實嗰陣因為啱啱轉形象啊嘛，咁其實我自己嘅獅子座，咁我就好有表演欲嘅，咁由細到大都好中意出風頭嘅，咁所以咪想試下橫掂見到亞視有個雙體節目，咪想試下新手，睇下自己咩 call 點咩市場價值咯。OK， 嗱，喂，我哋睇一睇先。原來我哋有個呼籲啊。頭先你講開表演欲，有個叫做人網嗰邊嘅，但係有台啦。咁啊，有個波子強啊，我哋會有一定知邊個波子強啊。咁啊，波子強咧，佢會出一個話劇啊。咁啊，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好似係12月嘅14、15、16號喺呢個文化中心度演出嘅，係啦。咁啊，多多支持下阿波子強先生啦。咁啊，喂，繼續嗱。撻着上去表演欲都係溝女啊！有冇啲我睇過嘅？你個撻着同埋之後嗰個非誠勿擾我都睇過嘅。你撻着嘅時候好啦，特登做一個怕醜 f 即係特登扮到自己好撚斯文喎。其實點解呢個 effect 點定嘅先？其實我本身都內在咧都有7分斯文嘅，咁7分怕醜咁表現翻你原本嘅自我。係啦，但係我就自己覺得自己喺撻着嘅表現都係唔夠好啊。咁因為我自己睇翻自己成日比較多小動作，所以先至令到我有決心想改一改自己嘅小動作，睇下我再上電視會唔會有改善啦。所以之後咧先至有興趣想參加《非誠勿擾》呢個節目嘅啫。非誠勿擾嗱，呢啲咁嘅雙體節目，有冇啲咩心得先？嗱，其實我幫佢關先。其實呢啲節目咧係幾好玩嘅，因為一個節目入邊可能有差唔多成50-60個 set，然之後就俾你一個男嘉賓上去，佢問你問題，然之後到最後嗰一 part 咧就你如果佢留燈為你留咗盞燈咧，你就可以揀翻去轉頭，咁跟住睇下有冇人對你有 I 咧，即係或者佢問你嘢即係 Q 你啦，你睇你點撐先，睇你點答啦。跟住有個短片就係 DHB Story 啦，跟住即係好似溫緊 set 咁啊。其實會唔會話好玩嗰陣時覺得好急嘅個時間？其實咧錄嗰陣咧得10幾分鐘，咁而且係一次過冇 NG 嘅，咁基本上咧你好多時候根本冇諗清楚點樣答，跟住就要同台下嘉賓大家去磨啦。咁其實呢樣嘢其實都比較考高難度嘅，因為你一個普通人，你面對咁多觀眾咧，其實你個反應係一定會打折扣噶。咁你驚唔驚緊張嗰時咧？其實我每次出 show 嘅時候咧，我嗰個狀態都係會係十足。咁因為我係由細到大啦，譬如讀書啊、考試都係臨急抱佛腳嗰啲人，係去到最後一次嚟真嘅，我先至會出真實力咯。反而平時又出唔到嘅，所以我去到非誠勿擾有冇做準備先之前？其實就冇，因為咧由我參加到面試到到真係想錄電視咧，其實只不過講緊2個禮拜嘅時間。而我拍 VCR 咧，其實就係啱啱面試完嗰個禮拜就已經要拍，根本連要講乜嘢咧，其實我都冇時間去準備咯，因為自己都要翻工。OK， 咁喺邊度拍噶？非誠勿擾喺北京嗰邊拍。喺北京嗰邊拍。當日係有幾多個嘉賓嘅？男仔有6個，女仔有24個。咁非誠勿擾咧，佢每集都會錄6個男嘉賓。咁有一個男嘉賓咧，如果佢表現得唔好咧，就會俾人 cut 咗嘅，就唔會上電視嘅。
我就會冇咗得個玩字嘅啫。係啦係啦。 OK，咁你話喂，去到玩呢啲咁嘅嘢，咁我知道最後有女仔為你留燈啦，不過你覺得唔靚唔要啦。咁有冇啲咩心得啊？玩呢樣嘢？其實最主要咧，因為我之前咧都諗住作為一個 PUA，咁冇理由等到去真正錄嗰下咧，先至去同啲女嘉賓交流噶嘛。咁其實我錄之前嗰個禮拜咧，已經加晒啲女嘉賓嘅微博噶啦。咁但係呢個點揾㗎？因為啲女嘉賓咧，全部都係比較有知名度啊，咁全部粉絲都好多好多，咁所以要揾佢個名咧，揾佢微博係非常之容易嘅。咁但係咧，反而呢樣嘢咧，因為太 aggressive 咧，反而就嚇窒咗啲女嘉賓喎。咁因為咧，我聽翻嗰個導演講咧，其實之前男女嘉賓咧同一間酒店住嘅。OK，咁但係有一次咧，就有個男嘉賓咧去敲人房門，係啦，騷擾咗啲女嘉賓嘅房門，咁令到佢哋有個戒心喺度啊。所以變相咧，我喺錄節目之前咧，去私自去揾啲女嘉賓咧，變相佢哋會覺得我唔啱規矩啦，所以變相係打咗折扣，係啦。呢樣嘢反而係可能有少少累咗我啦。OK，咁你話喂聽講有艷遇喎，有個 DJ 艷遇喎，咩環境先？其實真係我自己咧，平時 day game 就好少 sergeant 嘅，但係如果去到一啲位，我覺得嗰個 set 係值得我去 open 嘅話咧，我就嗱呢句説話我要慎重咁同聽眾或者會友講，你係做得到而且勁嘅話咧，你先至可以講呢句説話，即係話我呢個 set 唔夠高分，我唔開嗱。初學係要勤力嘅，係要百試嘅，由低打起嘅。OK，呢個係深圳黃信哥先有口氣可以講得出呢句嘢啊！繼續。其實講緊咧去呢個北京錄非誠勿擾咧，我覺得我最大收穫係喺機場我 open 咗3個 set 咯。咁第一個 set 就係我個心動女生迎星啦。咁其實嗰邊咧我開頭都溫得唔錯嘅。咁又溫咗啲咩啊？喺候機室嗰邊，我去 open 佢，跟住因為我之前有加過微博，佢自己都對我有少少印象。咁吹咗2嘴之後啦，咁上機之前佢都同一班機係啦，咁啱撞到。其實我本身唔認得佢嘅，咁望咗好耐先認得，因為佢真人冇化妝，爭好遠，係認得佢個身形同個笑容咯。係爭好遠噶嘛？係啦。咁就上機之前咧，佢都主動同我講不如你調個位過嚟同我一齊坐啦。咁去到我哋一齊上去飛機上面咧，咁我見到佢隔離冇人坐啊嘛，咁我坐咗落去啦。咁就強 film 嘅，咁就啱啱有個40零歲男人過嚟話，跟住我就扮晒可憐 refriend 佢話我啱啱撞到個好多冇見朋友，你可唔可以同我調位啊？咁就順利咁換咗個位啦。咁其實頭2個鐘咧，其實我哋同個迎星都傾咗好多嘢嘅，咁傾佢細個啊，傾下佢嘅家庭背景啊，屋企有咩人啊，咁大家咧其實都了解咗好多咁就可能後尾咧，我有少少嘢係講錯咗啦，因為我問得太多非誠勿擾裏邊嗰啲嘢，咁跟住我又問揭咗人底牌，係啦，跟住我又問佢覺得，因為我原本都想叻下佢，問佢覺得非誠勿擾邊個女仔最靚啊？咁可能呢下咧叻爆咗佢，所以因為自信太爆棚，因為你諗下微博幾萬粉絲啊，大佬。係啦，所以後來咧佢就喺嗰個節目裏邊咧就反叻翻我。OK，咁呢下算啦呢下。計錯數。係啦，不過後來我都低咗佢幾次嘅，咁佢就真係有一次啦，佢低我同非誠勿擾嘅一啲喺深圳嘅男女嘉賓一齊去唱 K 嘅，咁佢真係揸住架黑色嘅波子嚟接我嘅嗰下，咁啱揾 DHV 嘅喎，係啦，有靚女又 DHV 真係安殺晒喎。咁啱唱 K 嗰邊咧，嗰個職員咧又識得我哋喎，好搞笑。跟住我上到去咧，嗰個侍應認得我，係問我係咪上過非誠勿擾啦。跟住我梗係話係啦。跟住我問佢有冇見過迎星啦，佢即刻帶我去佢間房啦。係啦，OK 嗱，但係今節咧時間差唔多啦，咁下節繼續非誠勿擾嘅 Part 2啦，仲有個 DJ 艷遇呢個正嘢未講啊，仲有信哥 FC report，咁
下節翻嚟繼續，但係信哥有啲咩歌想送俾大家先？嗱，咁今日咧就想送俾大家一首啦，我好中意聽嘅歌。咁其實呢首歌咧係由阿發哥周潤發啦去主演嘅一部電影，叫《大丈夫日記》。咁呢首歌咧，我歌名叫《大丈夫日記》。係啦，套戲都叫《大丈夫日記》嘅。咁因為呢首歌比較 high 嘅，咁其實佢個故事大概係講緊阿周潤發自己一個人去有一段 open relationship， 有2個 set， 咁佢就點樣去瞞天過海因為一個 set 係空姐，一個 set 就係自己開鋪頭嘅，咁點樣瞞天過海去溫完一個又另一個，咁所以我覺得係好適合我哋作為 PUA 嘅人去聽嘅，咁同埋呢首歌都比較 funny 比較 high 嘅，所以我啱啱入 game 之前咧，其實我都比較係中意喺 like game 之前咧就聽。今時今日呢個現實嘅社會，資源越嚟越少，點樣用最少嘅資源博最大利益 ？PUHK 香港百夫大人。一個改變你一生嘅節目，一個你唔會後悔嘅決定。PUHK 香港版本大人第6季睇到。Radio 呈現香港版本大人第6季態度。大家好，我係 DC， 係我係阿信啦。咁啊，今集啊，咁啊，冇掛住咯啊，快啲翻嚟啊！咁啊，頭先講到有3個非誠勿擾嘅嫌疑啦，咁啊，第二個係咩環境啊？其實嗰個咧就係咁啱我喺北京錄完非誠勿擾就翻去香港，咁就我喺飛機場嗰個書局，我見到一個幾高分嘅7分半以上嘅 set， 咁就係好有氣質嘅，咁我就一直睇住佢買完書之後咧，我見到佢坐咗喺我要停機坪隔離嗰個，其實我哋唔係同一班機嘅，咁我就走埋去 open 佢啦，咁 open 完之後咁。佢話自己係搞娛樂圈嘅，咁就我好好奇啦，我就問佢係咪吹水啦，跟住佢竟然同我講佢係拍過大陸嗰啲電視劇嘅，咁就之後仲會同胡杏兒一齊拍電影添，咁佢係邊個我唔講啦，咁總之佢就有份演出一套電視劇叫做《告密》嘅。OK。咁就不過我同佢傾咗大概10至20分鐘左右嘅時候啦，咁我知道佢嚟緊佢會結婚嘅，咁有冇 PC？ 有，咁佢仲叫我去出席佢同佢老公嘅婚禮添，佢仲講佢老公係做地產啦之類嗰啲啦，咁我應承咗佢，跟住係咯，跟住溫得嘅咯，跟住第三者夫係啦，跟住佢就班機都差唔多到啦，咁所以我哋就封 call 咗算啦。係啦 ，OK， 我記住溫翻，我遲啲上嚟分享呢個 report。咁啊，第3個正喎呢個。係啦，咁其實呢個 set，哇，真係令我幾難忘嘅，因為發生咗啲幾特別嘅事啦。因為咁啱我嗰班機咧，就因為嗰一晚咧，深圳係打緊風㗎，咁所以係 delay 咗。咁我就去周圍 delay 噶嘛，嗰啲深圳機。係啊，傻嘅，可以 delay 成晚運你喺機場嗰度。跟住好搞笑嘅，咁我就見 delay 啦，我就周圍行啦。咁我見到有另一個高分 set，咁呢個高分 set 就幾清秀嘅，就白白正啦咁樣。咁我就走埋去問：咦，你都係搭呢班機啊？咁然之後大家就開始吹水啦。咁吹下，咁大家都覺得等班機都唔知等到咩時候。咁我就班咗去飛機場嗰間餐廳嘅。咁因為嗰間餐廳咧。咁啱咧，嗰邊我哋就咁啱嗰間餐廳就會有啲棋類活動俾我哋捉噶。咁我就同佢就一路捉五子棋，
一路就揾下啲摩托啦，講下大家童年係咪都係玩緊啲波子棋咁樣嘅。咁就同佢講啦，輸咗嗰個要請食飯，咁就咁佢都請咗我一餐嘅嚇。咁之後咧，我哋一直等都傾咗好耐，咁咩都傾啦。咁去到後來，我哋發覺開始有少少唔對路啦。去到8點幾嗰陣，咁我個嗰個 set 咧就開始問佢我個 set 嗰個朋友就開始問我個 set 佢上咗機未啦。咁我個 set 就同個朋友傾下，知道原來我哋嗰班機喺深圳嗰邊已經個狀態起飛咗啦。咁但係原來我哋嘅餐廳嗰邊咧係完全唔會有咩最後通知通知個最後召集，即係冇嗌咪，淨係睇手機。係啦，因為我哋理論上咧 check in 咗，咁如果我哋冇登機，佢應該係會發生人揾我哋噶嘛。但係原來係北京嗰啲機場係唔會咁嘅。咁機票點？嗰啲機票同埋行李點算啊？咁我哋就都幾彷徨嘅，嗰陣時就直接去機場揾翻啲職員啦。咁好彩嗰啲行李冇飛過去深圳嗰度。咁但係我哋嗰班機咧就咁啱嗰一晚咧就再冇飛機去深圳噶啦。咁我哋就要被逼咧喺北京留多一晚。咁其實嗰陣時都會有諗過好唔好喺機場嗰啲休息室度去瞓啦。咁其實我自己係想嘅，咁但係嗰個 set 咧佢係北京人嚟嘅，咁佢阿哥就過咗嚟接佢啦，揸咗架車。咁佢亦都好好咁幫我咧周圍去揾一啲酒店。咁我覺得車埋你係啦，車埋我嘅。咁臨走嘅時候，咁我都有 kiss 到佢嘅。咁其實後尾先知係啦。咁其實呢個都幾得意嘅，因為後尾先知道原來呢個 set 咧喺東莞一間電台度做 DJ 嘅。咁亦都有拍過啲電視劇。咁同埋佢做過 DJ 就係類似一啲清談節目，佢每日都會面對住幾萬個聽眾啦。跟住佢喺嗰邊嘅知名度都幾高嘅。咁就我對呢個 set 嘅東莞好近嘅喎，有冇去揾下 dating 啊？其實都有諗過㗎，但係咧我哋其實一直傾咧都有傾大家點解會相遇單身啦。咁所以其實佢自己一直都想揾翻個男朋友咁，但係就話自己工作太忙。咁啱嗰陣時我自己又比較忙嘅時候，所以就唔到時間去特登。多女啊嘛，喺深圳，上唔到上東莞，你個深圳都幾廿個大佬。所以就比較困難咯，呢樣嘢係啦。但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比較好嘅比較難忘嘅經歷咯，因為為咗溫個 set 而 miss 咗班機，結果要去逗留喺北京，咁仲要令到我請多日假。OK，咁講咗呢幾個啦，咁喂，你想成立一個深圳俱樂部喎？喂，有咩大計啊？其實無論係 set 又好場地都好，其實我自己心裏邊都有一個idea 噶啦。類似我哋以前 project 嗰種 feel 係嘛？係啦，但係我唔知你以前 project 咧係咪每晚都喺酒吧度班 set 嘅咧？唔係，唔係我哋咁樣嘅，我哋成立個 project 咧，咁喺西貢一啲別墅度嘅，咁就比較遠嘅喺湖景，咁即係你西貢市咧，仲要搭40幾蚊的士先入到去嘅。咁我哋有時就蘭桂坊玩完啦，跟住就班 set 過去啦，或者去basement 啦，去阿范嗰間嘢度，跟住又班啲明星過去飲下酒Loris 佢哋喺度enjoy 緊呢個享受緊呢個人生嘅境界啦，咁跟住又賭下錢啦，跟住好乸正，跟住又有波台篤下波啦 ，men's talk 下啦，又有 V 啦，打下 V 打下機啦，即係嗰種咯。咁你話party 就可能每個禮拜6日咧，我哋就唔 search 嘅，1至5先出去 search 嘅，咁就約啲 set 去。如果嗰晚 high energy 咧，咁就直接班上去啦。如果嗰晚冇一隻 PC 咗先，然之後就禮拜6日咧就 house party、house warming 咁樣約個 house party 咁咯。其實有鑑於咧，其實我身邊都有唔少 model set 咁但係咧，我發覺自己咧班水去一啲酒吧嘅時候咧，其實佢哋身邊都有喺個場度都有好多 provider 嘅 fan 咁所以我其實好希望咧喺深圳咧建立一個總部，咁我就能夠合理化咧去將佢哋班水我嘅主場嗰度，咁到時我先係嗰個場嘅 A 幕咁。
嗰邊嘅氣氛啊、環境啊，全部都係我控制。咁所以我希望咧就透過呢個Project SZ 咧，去能夠接觸更加多、focus 更加多嘅高分石咯。OK，嗱，其實你講咁多高分，你以前嗱，我記得你頭先咪後啊，你話喂，其實你以前係嚟順來就手、飯來張口嗰只嘅喎，即係一有即係未入 game 之前啊，有就唉唔理啦，食啦。入咗 game 之後，係咪慢慢調高咗個心態，或者技術高咗，覺得我而家有得選擇啦，咁所以唔需要再揀啲低分啲咧？係而家好慘㗎，而家變咗咁挑剔咧，其實即係有陣時去另一啲場，基本上咧成個場都冇一個 set 我 open 得落口嘅，咁變相就少咗啲好多選擇咯。咁變相就可能要焗住要溫翻以前嗰啲 set 咯，咁就新鮮感會少啲咯。變相 OK，因為你話喂，頭先我又講到一個啦，你話喂有個地方整陶瓷 dating 都正喎，深圳邊處？其實頭先都講過咧，係少年宮。其實少年宮我以前都係我嘅主場嚟嘅。我習慣就係班師 set 去飲咖啡啦，因為我除咗喺 set 面前係一個比較有生活情趣嘅人，可能係同朋友去酒吧嘅時候，咁佢都有我文靜斯文嘅一面。咁我會同佢哋去書城啦，講下我自己未來有啲咩理想夢想咁樣咁。sell gym 啊，係啦，咁講完之後，其實都會去同佢哋搬出去書城咧。咁嗰邊2樓其實有一個係專係教人哋整陶瓷嘅地方嘅，咁可以同咩價位？100蚊可以做一個花樽咁樣咯。OK 喎，係啦。因為喂，如果你話食飯咧，凝重啲啦，食餐飯有冇咩好推介咧？食飯咧，其實書城嗰邊就唔係太多嘢食，咁可以搬去海岸中心城嗰邊嘅。中心城就好多世界各地嘅美食嘅。OK 喎，有冇邊間特別正啊？你食過？其實嗰邊有泰國嘢、越南嘢都係不過都就有啲 S-Rail 先可以去到食嘅，因為都價位有翻咁上下。OK，咁又喂嗱，講到咁上下啦，冇理由唔整個 FC report 嘅信哥嗱，整個 FC report 俾你慢慢 solo 嚟講下啦。嗱，當時嘅情況係點先？嗱，你話嗱阿信哥係點樣咧？佢入咗 game 咁耐，佢每個月咧基本上有3-4個 set， 唔計 one night 嗰啲啊，即係要 one 嘅啲 set 咧，每個月都有3-4個 full course 嘅。咁你話如果 one night 嗰啲咧，就多數唔到。頭先咪我問過，咁啊佢啊唔好意思講，咁我代講係因為我哋勁咧就唔中意立亂同人講嘅，係有啲 wingman 代講嘅嘢。咁啊整個你覺得最正嘅 report 同大家分享下喂。其實呢個 report 咧，呢個 FC 大概係發生喺1-2個禮拜之前嘅。咁呢個 set 我大概係1個月之前啦，喺 Rich 嗰度嘅。咁因為我喺 Rich 嗰度咧，我見到佢其實同緊一班仔一班 AFC 玩緊啦。咁其中咧佢就其實呢個 set 咧都有我自己睇得有7分半，有少少混血兒嘅感覺。咁所以我都令我少少眼前一亮嘅。咁我見到佢其實俾一個 AFC 黐住咗，係啦，黐住咗。咁好搞笑嘅，我見到個 AFC 咧係咁攬住佢，想強飛嘴佢 KC 佢。咁開頭都唔制嘅，咁 KC 下又俾佢撻着咗喎。咁我就好搞笑，但係因為嗰個AFC 咧實在太過黐佢身啦，所以我就派我嗰個女 wingman 啦。其實我 Rich 都會有3-4個我認咗做兄弟嘅女 wingman。咁我見過嗰個肥妹紋晒身嘅係咪？唔係另一個。OK，係啦，咁呢個女 wingman 就過去啦。咁因為我見到通常一條女俾3-4條仔圍住嗰啲咧，我一條仔埋去實冇用嘅。咁條女又唔去廁所，咁我咪叫個女 wingman走過去拉條女過嚟咯。咁我第一晚係封 call 咗佢嘅，咁之後就溫下 test game 咁樣。其實一直都嗰個 IOI 都個 BT 唔係咁高嘅，因為佢自己同我講翻，佢暫時都唔係咁想拍拖住啦嚇。咁之後其實都fix out 咗一排嘅。咁傾啲咩咧？Test game
test game 其實最主要我都係叻翻佢中意四眼仔啊，因為嗰日強尖嘴佢嗰個就四眼仔啊嘛，咁我話哇 frame 佢中意食低分。係啦，跟住我就話哇，原來 Witch 咁多戲睇啊！哇，我嗰日睇到你俾個AFC 嘴得好鬼激烈，真人 show 一樣咁。跟住佢就話其實嗰晚嗰條 AFC 咧都飲醉咗嘅。咁佢知道個 AFC 飲醉咗，就咁我梗係話啲仔成日都借醉行兇嘅啦。跟住唔係喎，嗱呢個生態好得意喎，喺大陸係非常之正喎。因為大陸咧，譬如你話你香港少台啊嘛，咁啲人有台就有資源啦，啲女會埋嚟坐啊。但係你去大陸玩咧，基本上成間場都係台噶嘛，即係每個人都有資源，佢好少過嚟噶嘛。因為其實大陸嘅生態就係佢哋啲 AFC 約咗啲女咧落去夜場玩咧，跟住就係想灌醉佢，然之後 FC 噶嘛。基本上大陸人冇，即係佢哋嗰啲冇 skill 噶嘛。係啦。跟住咧，咁，其實佢都同我講翻佢之後咧，見到 AFC 咁狼死咧，其實佢都叫個 AFC 啲 fans 送走佢，自己以後都冇再同個 AFC 聯絡啦。OK， 即係 burn 咗啦。係啦 ，burn 咗。其實我都冇乜特別去約呢個 set 嘅，因為我本身都有啲 set one 緊。咁啱有一日咧，我另一個 open relationship 嘅 set 去生日，咁就去咗莉莉馬蓮啦。咁邊間？盧嗰間。係 KK 摩嗰間。係啦，其實嗰間都有啲 full 嘅嚇。咁啱，但係我嗰個 set 就生日，咁我自己一個人梗係周圍去 open 㗎啦。咁我就嗰晚咧，阿 Dio 佢哋都喺度嘅。Dio 跟住我同 Dio 出咗去門口嗰邊吹水，咁啱見到一個 set，其實都覺得有啲熟口面嘅。咁我自己都唔認得係原來呢個 set 嘅，跟住我就走埋佢問，我見到有啲 eye contact 同我啦，跟住我就問佢你係咪識我㗎？跟住佢真係拎個手機出嚟指個微信俾我先認得係呢個 set， 係啦。跟住佢就話佢揾佢嘅，去幫佢個女仔 friend 啦，去揾個 AFC friend。咁啱原來個 AFC friend 咧又喺我嗰張台嗰度喎，跟住我咪帶佢哋過去咯。Okay. 跟住傾咗一陣啦，咁因為佢嗰個 friend 咧就第一次見嗰個 AFC friend 嘅，咁吹咗兩嘴之後咧，咁佢哋覺得嗰個 AFC friend 有啲問題啦，咁所以就唔想繼續喺度玩。咁我就提議佢去 Witch 玩啦，因為我同佢講我 Witch 嗰邊都有4-5張卡位有 friend， 咁 sell 下啲 social proof 嘅，咁我就即刻打俾我 friend 叫佢過嚟接呢兩個 set 啦嚇，咁就呢個算係 day 2嘅嚇。咁自從 day 2之後，你有冇過去啊？我冇啊，因為我要陪我個 set 啊嘛。哦，係啊。跟住day 3嘅時候，咁其實過咗 day 2之後咧，我都明顯地 feel 到佢對我都開始嗰個 IOI 大咗，因為始終我第一 day 1咧 open 佢其實都冇乜嘢點樣見過啊，或者傾過偈咁樣嘅。即係個 confidence 唔夠啦。係啦，咁 day 2其實都算係溫多咗嘢嚇。又救咗你命。係啦，同埋都 sell 到有啲 value 嘅嚇。咁 day 3嘅時候，咁我見都同佢去過2次 live game 啦，算係咁我就純粹打 day game 嘅 day 3，咁就約咗佢去一間一間海底撈嘅打邊爐嘅。咁嗰度其實都算係幾出名，咁唔係啲嘢食出名喎，係裏邊嗰啲職員嘅服務態度係非常非常之殷勤，非常非常之熱情嘅。咁嗰度又有啲得閒會有啲拉麵嘅表演啊，亦都會一大班嘅手工嘢嚟嘅。係啦，即係好似跳繩咁樣啦，類似嚇。你咁過癮？咁啲職員如果你話你個 set 生日咧，又會成班職員咧走過嚟同佢唱生日歌，拎住盤水果當係塞蛋糕咁樣唱。OK，跟住價位貴唔貴啊？價位上次我同個 set 去食埋單300蚊，食到好飽。OK，抵係啦，抵食。跟住嗰種服務態度係殷勤到咧，我個 set 係會覺得唔好意思嘅。咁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會間接都會提升到 BT 嚇。OK，係啦，你哋聽眾們咧，其實你哋
如果要領會一下，就要親身試先至要感受到嘅。梗係實戰中求真嚟啊！係啦，咁就食完飯之後咧，開始都有啲重堅路，咁佢其實都顯示到有 IOI 嘅，明明可以搭車翻屋企，咁佢都叫我行到先食咗飯。係啦，行到結果行咗半個鐘，咁我順勢喺佢屋企樓下 KC 佢嘅嚇。有冇抗拒咧？KC 冇嘅。冇啊，OK，已經順晒啦。係啦，咁就去到 Day 4。跟住放生啊，係。因為嗰日佢就有啲唔舒服，咁所以就 OK，明，繼續。係啦，去到 Day 4，咁就前一晚，咁佢就同我傾心事，佢打俾我無啦啦話同人打交喎，咁我話過去，佢話唔使，咁就結果就約咗去 Day 4，跟住咁我 Day 4嗰晚咧，我就第一次見翻佢去生日會嗰個 friend 啦，咁我哋3個人去食飯，咁佢個 friend 都好識做嘅，因為我之前都有 befriend 佢，咁個 friend 食完飯自己話有啲事走咗，跟住我就咁啱嗰日係星期日啦，咁我強 friend 食完飯就拉咗佢上房，話一齊睇《非誠勿擾》嘅 OK，跟住就上酒店。係啦，咁都得。順利 FC 咗㗎咁就有冇 LML？冇嘅。OK，哇，精彩！咁啊，你有一樣嘢係我諗好多人都夢寐以求嘅成日聽我哋講咩眼神 Open 啊、大 Red FC 啊，我知你做好多大 Red FC 嘅，分享下咧，俾啲後輩知道咩叫勁，咩叫做高級 PUA 啦，講嚟聽下。其實你真係去得 night game 多咧，你單憑一個眼神咧，幾秒鐘你就知道可唔可以即刻Kino 嗰個女仔噶啦。咁如果你成功 Kino 個女仔，咁而佢又你即刻拖佢出去，佢又冇咩 resistance 嘅話咧，其實基本上就可以打入 FC 噶啦。有冇啲咩實例咧？即係你頭先講咪後，你話一去到見到佢 OK， 跟住傾兩句，跟住就見到有水溫，即刻拖出門口上的士喎。係啦，就係咁樣。非常之簡單。黐撚線嗱，即係我自問我都冇阿信哥咁樣啲咁佢其實你話佢點樣做到咧？咁佢可能講佢未必講到，因為大 FC，即係我見過佢嘅。佢有一次就係喺個級度啦，前面啦 open 咗個女仔喺差唔多巴頭啊，咁跟住咧個女仔咧有少少 high 嘅。係啦，有少少嗨地飲咗酒嘅，咁但係當然一定係啦，即係等於你譬如你話喺大陸，如果你10點幾去，大陸9點半開始噶嘛，如果你係9點半去開 set，啲 set 難開啲嘅，點解？因為佢未有情緒啊嘛，係啊，但係你話去到3、4點咧，啲 set 如果唔走咧，基本上佢都會開始 high 嘅，成個情緒啊，標準 FC 時間啦，幾點？我自己覺得起碼3點之後啦。係啊，我就有個心得嘅，4點就落巢埋尾嘅啦，因為4點鐘後邊冇人噶啦，4點鐘走3點半至4點鐘咧，呢個大 Red FC 落巢咧係一個好時光。跟住如果呢個 Witch 嘅好時光咧，就係4點半到5點半呢個時間，我係覺得最正嘅。同意，同埋最好就唔好咁多 friend 啦，個女仔最多一個 friend 好啦。係啊，因為我見阿 Dio 都又係幾次大 FC 都係嗰啲時間位嘅，因為嗰啲時間位大家如果真係你有實戰過嘅，知道玩得耐啊，連時間都可以計得到啊！即係你話月食幾時啊？係啦，就係呢啲經驗啦。咁嗱，喂，最後啦，咁時間充分都差唔多夠晒啦。咁啊，信哥講少少呢個入 game 最後嘅咁唔俾啲即係仲未入 game， 即係我唔係黑 sell 大家報班，因為我哋而家仲未有班，但係想話俾你聽 PUA 呢門學問啊，你其實自學聽節目，雖然係我哋嘅即係課程1/10啦節目，但係聽自學歷練其實都做到嘅。有冇啲乜嘢寄語啊？一兩句寄語俾我哋啲聽眾仲未入 game 嘅嚇。其實 open 得太多 set 咧，真係會令到一個人係好迷茫嘅。因為好似我而家咁咧，我手頭上基本上每次去 game 都會有啲新嘅 set， 咁我每次 open 3、4個 set， 咁根本上我
識咗佢之後都冇時間溫佢嘅，結果我下次見到佢又認唔到佢個樣，跟住其實係咁都啊，跟住又 full call 又 open，跟住結果自己都唔知，開始有少少迷失自己，唔知自己其實係為緊做啲乜嘢。OK， 即係反而你去到呢個位係對入 game 有啲嗱，即係你 FC 啦，你由冇到有啦，跟住到呢個位開始有啲迷茫啦，即係你呢個感覺啊，呢、個即係睇法啦，其實就係講緊我都有講過嘅，以前就係話其實就係呢個叫入魔或者叫一個唔係好識分，因為睇得太清或者啲嘢，或者重複得太多，有時候去到呢個位咧，一定要放下啲嘅，即係可能休息2個月啦，喺屋企睇下書啊，將自己即係再分析，重新評估自己一次。即係其實我每年同 Norris 咧好得意啊，我哋去到年尾咧嘅時候咧，我哋會坐埋一齊食一餐飯，淨係我哋2個人嘅啫，跟住咧。我哋基本上由17歲到而家咧，今年咧都有做嘅，即係做咗10幾年嘅一樣嘢。咁啊，我哋每年嘅年尾最後嗰日咧，即係倒數嗰日咧，我哋都會傾電話或者出嚟食飯，跟住2個人傾 man talk 傾4-5個鐘，去 review 翻嗰一年發生過啲咩事，做過啲乜嘢，有啲咩下年會再想做未做到嘅嘢。呢樣嘢我諗幫到你嘅，係啊。但係你話其實入 game 好處多啊，咁如果好處方面你有啲咩想同啲未入 game 嘅人講？好處最主要都係自我價值提高咗，咁你身邊嘅 set 多咗，咁你叫價能多咗，咁自然你就可以選擇更加高嘅分嘅 set，更加適合自己嘅 set 咯。你都係成日都 set 嘅，你真係好中意 set 你真係冇計。不過即係信哥深圳王，你知道邊個叫信哥嘅咧？下次喺 Vici 撞到佢或者落場見到佢，記住俾個殺率係啦，同阿信哥講，你冇 set 唔緊要嘅，信哥一定有 set，或者叫阿信哥帶你行個圈，基本上佢已經玩到唔需要 open 咁滯啊。咁啊，今集時間差唔多啦，最後呢排成日都去旺角 Sarge 嘅兄弟送首歌俾大家，都幾舊下，但係好撚正。如果你去旺角 Sarge 嘅話，去吧，旺角揸飛人。